部機咧爭啲瀨晒嘢，淋住大雨翻啊！真係爭啲墜機啊！哇，咩都睇唔到啊！喂，大佬，兩邊都打唔開喎，咁點翻屋企啊？而家，哇！呢啲真係叫橫風橫雨啊！真係一飛完部機啊，機都落唔到嚟啊！好犀利啊！依家呢個完全毫無徵兆嘅大暴雨喎，好誇張啊！哇！真係咩都睇唔到，嗱嗱聲翻去先。依家呢度海邊太危險啊！真係走人。哦，橫風橫雨啊！部機咧爭啲瀨晒嘢，淋住大雨翻啊！真係爭啲墜機啊！哇！睇下呢啲，依家呢啲咁誇張啊！真係。依家車門係開唔到嘅，一開又吹到你門都甩啊！依家啲風大到好誇張啊！哇！真係要走人，真係哇！好有完全兩種感受啊！喺部車入邊。小心啲，真係小心啲，開雙線先，開雙線。哇！咩都睇唔到啊！喂，大佬，哇！真係2分鐘前仲睇到條橋啊，而家咩都睇唔到啊，點走啊？我真係好恐怖。好恐怖啊！呢條路，哇，10分之恐怖。啲鐵板都要小心啲啊！吹落嚟麻煩。哇！真係呢啲咩嚟啊？呢啲太誇張啦！呢啲，呢啲咁嘅，真係颱風天攞你命啊！毫無徵兆。嗱嗱聲翻去先，好恐怖！哇！有冇水浸喎？呢個，水浸都要衝，好大雨真係。哇！成個跨大橋咩都睇唔到。好有紀念嘅意義啊！呢鋪真係咩視覺真係真係呢啲。依家呢個位有望大風好啲啊！啱啱嗰度咧，融創嗰度啲地勢高啲啊！哇！嗰啲風真係吹到人都企唔穩，一打開個車門，直接真係吹到隻關都難關。唔係話你而家呢個時候嚟塞車，仲塞車啊！情況咧，點解咁慢嘅？喂，大佬。
啱啱真係講真，我部機我而家抹乾啲水啊！哇，真係起飛3分鐘，即刻嚟場大雨大風，部機都頂得住。大疆真係大疆啊！而家係嗰啲 mini 早就反晒機啦，啱啱降落幾難降落啱啱。喂，大佬，真係快啲翻去攞氣，我啲輪死啊！仲要塞車嚟而家咁嘅情況。前面有部大貨車好嘅，擋一擋風冇咁大風，不過就好塞嘅啫，喐唔到咁啊，大佬！哇，雨啊越落越大，人走。天氣預報先係起飛部機嚟嘅，好精彩啊！7分鐘咯，仲未走到啊！不過每年都係8月份會有個颱風季，呢個時候去雙月灣更正，更加狂風啊！真係眨眼間又話一年啦！上年9月份、10月份都有個雙月灣，好快1年時間就過，幾勁啊！車喺度拋啦，好大隻嘅，哇，係喎，好刺激啊！嗱，呢度，哇！依家啲高爾夫球車冇用啦，已經係話阿姐頭啦，係好係啊！我勸大家使得萬零蚊買套歌庫都係唔爭我交2-3萬整台啲 EV 仔好過，起碼有個起碼有個瓦遮頭，完全係咩都睇唔到啊！呢個視覺睇唔到嘢啊！部死火，一定喺度嘅部車又會咩事咧？車停喺度，真係正啊！嗱，呢度最刺激啊！呢度啊，最多啲嘢乒乒乓乓掉落嚟啊！呢度啊，呢度加速通過啊！死咯！我部車啲唔掂，我啲底盤低喎，哎，死啊死！呢鋪邊有浸水嘅，水浸嘅，所以而家我要快啲翻去咁解，我知一定係水浸。啱啱應該浸咗下去。
解佢哋仲行嗰啲地方？啲地方好多水，點解行呢度？我感覺好似有部車浸咗水咁樣，因為咁多水啊！呢度勁多水喎！半島啊！啊，部車應該浸咗水咯，啱啱嗰個浸濕咁樣。啱嗰兩部車唔上橋，真係有啲錯。下邊嗰啲個坑位好多水浸。哇！睇下呢啲幾咁澎湃啊！呢啲海景別墅真係。哇！因為真係咩都睇唔到，哇！我而家好危險，快啲翻去，聽個雷聲有啲驚，好似隨時一劈中自己咁。快啲翻去地庫！哇！依家呢個維港灣幾靚啫〜一流啊！一流啊！一線海景一流。嗱，啲歌扶車啊，真係濕晒身㗎啦，坐歌扶嗰啲真係，哎呀！大佬仲唔俾我走啊？濕晒啦！啲歌扶車啲精英啊，濕晒身，濕晒。死啦！啱啱真係過水氹部車，有啲深。真係燒電嗰啲車冇假喎，因為呢度有啲位水深，驚佢漏電嘅。我都係要諗先嘅。啲新能源車，哇！突然間過啲坑位，啲水有啲深嘅話，燒油嗰啲最多死火啫。但係啲新能源車電池喺晒個底嗰度，漏電嘅喎，係嘛？即係呢個係值得大家探討一個問題啊！即係啱啱先諗到，即係啱啱即係嗰條跨大條橋底度個氹咗個水位幾深，即係我就唔係話太肉赤啊！啲油車你話浸一浸咁樣，即係唔係錢嘅問題，驚而家新能源車驚佢漏電嘅。睇下呢度呢個位啲水又係哇屌，唔行啦！搏唔過喎，又咁深埋呢個位。睇下嗱，呢台係燒電㗎啦，睇下佢幾猛先。哇！呢位燒電都感覺我過啦，行呢邊啦。哎呀，水浸車啊！呢度真係，哇！燒電都敢過啊！啱啱，但係啱啱我真係有啲唔應該行，真係好危險，太危險啦！依家啲水浸位，又感我依家落大雨，感應唔到啊！呢度。月租嗰啲車位都感應唔到而家。那我怎麼辦啊？我要回家，你開不了。那我也沒辦法，給他
怎麼打開啊？大概450啊。那我只有這一個口進去嗎？你們可以把車停到那裡，往那邊走進去。我要回家，我交了月租的。那邊可以上那邊。你這裡出，我給我進去先。打不開，門給你出，我可以給你出。這個進出都打不開啊？兩個都打不開。哦。給你出進。好。收晒皮啊！真係兩邊都打唔開喎，咁點返屋企啊？而家出邊落狗水咁大雨啊，我就唔停路邊行返去啦，我寧願喺度等啦。睇下玩下持久戰先啦，返去後邊都塞住幾部車，咁塞得越多嘅。又人手打開佢都得嘅啫，睇下佢打唔打開。咁啊好啦嚇，呢個融創對維港灣就分享到呢度啊，好驚心動魄啊！部車應該有機會浸一浸噶啦，唉唔理佢啦咁就。嗱新能源車真係要諗諗新能源車呢個問題啊，真係咪真係咁？啱啱我見嗰部車仔行嗰個水凼，我有啲驚電池喺晒下邊，係咪啲防水真係咁靚？所以等下，所以就自己值得深思啊！嗰啲歌扶車又麻煩，呢個好值得分享。後邊啱啱有台嗰台歌扶車，睇到嘛？哇！佢又辛苦啊，真係呢個歌扶車，我還好啦，我就一點喎，而家真係佢一直咁樣我都好咩喎。佢又依家仲未咩喎，仲未可以入到去。等人嚟啊！睇下嘢，有人嚟啦！闖關城，電子嘅嘢就係咁啊！唉，真係你起碼有個安全鎖咁樣，可以人手啊！你而家咁樣純電子咁樣攤咗喺度。到咁，我保安大哥坐喺入邊咁，而家又落咁大雨，佢又叫我停去塊空地嗰度行返去，你落成個落水狗咁，我又唔制啊！咪再等下先，有兩個工作人員過嚟啦，睇下係咪幫手快啲去搞先。應該真係好唔得，呢啲電子嘅真係。後邊嗰幾台車以為我卡咗喺度，工作人員過嚟咯，睇下點先。應該人手打開下嘅，你留返個口，係嘛？即係點嚟㗎？又係啊！點啊！睇情況啊！如果真係後邊有啲咩危險，我應該唔會。因為真係勁嗰頭打雷，真係開唔到嘅真係。呢度呢啲衝卡唔可以衝嘅，太咩啊！應該係要。
睇下佢幾時可以食一飯。入啊入唔到啊，出嗰個出唔到啊！而家我喺度排緊隊喎，出都唔得喎。佢係叫我退下，再重新識別下。我話重新識別下咯，出嗰個都唔得，入嗰個點會得啊？真係有意義咩？出嗰個都出唔到，完全都唔關我事啊！即係明唔明啊？即係人哋出都出唔到啊！而家又要再入。陣間搞都搞唔掂喎。对呀，出也出不了啊，这个。他这里啊。还不到你那个车牌啊，这老没显示啊。我月租的，我天天出出入入。那你先退一点，给后面那部车先去看一下，他能不能进。那出这个都出不到。先给后面那部车先看他能不能进来。哦，好。刚才那雷打了一下，现在系统失灵了，那闸口打不开，那怎么办？看重新识别一下，看能不能搞。那部车是，喂，那部车调过来啊！冇咩意義。你这部车先来，这部。我后面那一台不是月租的。我后面那台不是月租的，我是月租的。不怕，你退后面去。你让他后面退，我才能退啊。你开过这边来啊！你先过来啊！喂，这个开过来啊！你把这部车先去识别一下，看能不能识别。这个开过来。咁啊，而家落車嚟睇下啦，唉，喺部車坐。關電啦！好多車喺度等啊！哇！如果呢度小地快仲好喎，如果係維港灣嗰度30幾棟係咁塞嘅話，都幾攞命啊！我出嚟唞下氣嘛。係啊。我問佢有冇安全鎖，佢話冇啊。其實台得嘅啫，係嘛？呢啲好重，係翻車落大雨啦又，翻嚟部車度坐下先。唉，塞啊塞啊！我部車有冇浸水啊，大佬真係。唉，頭先係浸水嚟嘅。再上部車度聽下佢啲故事先。點搞？睇下佢點搞嘅先。喂，何師傅，你睇下佢點搞啊？我哋又，佢要點搞啊？佢？大工程啊！你話入嗰啲又好啫，有其他門口出嗰個都幾煩嘅喎。出嗰個冇得出喎都。嗰個手動啲。係咯，你應該整翻安全鎖嘛。師傅有沒有安全鎖那些啦？用手動開。我剛斷電，從上去。小心點哦，現在下雨哦。我哋啲叫食瓜群眾嘅啫，生薯片喺度可樂。係啊，唔係出嗰個慘啊！入你都或者你可以行翻少，出嗰個台車掉喺度，插翻出去。最低，我電時間最
上車坐啦，越嚟大風。你送我上部車先。唉，翻去部車度坐下先。由佢慢慢搞嘅啫。呢啲太唔安，太不文明。上車先嚇，唔該你啊，何師傅。唉，上車你慢慢先嚇。好。咁啊唔使咁啦，咁啊走都走唔到啊，再等等先啦，又等等，濕晒我啊，擦一擦身先，濕晒。好，歷時半個鐘啊，搞掂咗啦，啊，咁啊，都係要影我個車牌，咁啊，入啊搞掂啦，出啊未搞掂啦，大概係30零分鐘嘅時間啦，都接受到嘅，因為落大雨，響應都叫快，咁啊，但係都希望有個，佢應該都係有個安全鎖，咁啊翻屋企啦嚇，咁係咁先啦，唔多謝，拜拜。